各位大家好啊！馬嘉烈咧又要做過呢個視頻，因為咧 YouTube 咧佢話背景音樂備受控制，所以要我下架。咁呢個咧就係阿女生咧早2-3個月做完白內障手術之後咧就去覆診，咁醫生咧就話佢好靚仔隻眼。咁同佢即係拆咗嗰塊膠布啦，咁樣咯。咁其實嗰日做手術都係即日出院噶啦。我呢度個診所係可以做手術嘅，嗱咁咯。係咪一個禮拜啊，女生？唔係喎，好似第2日啫，我唔記得啦。總之佢就去拆咗嗰塊膠布。然之後咧就同佢洗傷口，跟住咧就帶佢去檢查眼睛，就問佢睇得清唔清楚，就係依個靚女醫生啦。咁佢話手術好成功，病人仲喺度，冇問題。因為其實3年前嗰時咧已經係呢個醫生做㗎啦，咁嗰陣時2500咯，啊唔係25000咯，而家3萬蚊咁樣咯。不過佢咧就買咗醫療保，咁就 claim 錢咯。咁但係覆診咧都要